Hello，大家好。Hello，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0202啊！咁又係我 Tony 啦。咁喺今日節目開始之前咧，先麻煩大家幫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呢一集嘅節目內容出去啦。可以亦都幫手 subscribe 一下，因為我哋仲有好多唔同嘅資訊嘅。咁啊，今日見到我哋即係陣容相當鼎盛啦。咁啊，有兩位美女啦，兩位美女都係我哋嘅主持啦。點稱呼啊？好，我係阿 Tess。係啦，咁啊在遠處嗰位俊男就係 Lego。咁啊 Lego 就係我哋今集嘅嘉賓。咁啊，因為我哋呢一集咧本身就係想講一啲關於夢境嘅嘢啦。雖然我知道即係大家喺過往都聽過好多類近嘅，咁但係因為嗰日阿 Tess 同我講開啦，阿 Lego 咧有一個夢嘅故事，我係第一次聽而我都覺得嗰個夢係幾神奇嘅。咁所以我就不如我哋拍一集講夢嘅嘢啦。咁亦都希望都同大家解釋一下，因為夢即係始終即係除咗一啲會有預兆嘅夢也好，或者可能雜夢也好啦，咁有好多唔同嘅嘢啦。因為我其實即我有陣時都要幫阿贊手喺房裏邊去做某一啲嘢，或者可能會接見或者了解或者接觸某啲資訊啦。咁我就發覺其實都幾多人因為發夢而嚟嘅。咁而有部分嘅夢咧，確係幾無厘頭嘅。咁我就覺得即係不如趁呢一集都同大家講解一下即係啲夢嘅唔同啦。咁或者起碼大家下一次再去因為一啲夢去而心生暗鬼嘅時候咧，可以諗清楚嗰個夢係咪真係會有意思先。咁我哋先不如聽下 Lego 個故事先。好，唔該 Lego。好啊好啊。咁其實個故事咧就係都好多年前啦。咁我嗰時咧就正常啦，咁啊無啦啦咁發夢，咁就個畫面出現嘅時候咧就係一個好大嘅馬場。咁咧好多馬，有啲人騎師啊，咁喺度又唔係賽比賽嘅，即係好似喺度好似練習定啲咁樣啦。咁嗰個鏡頭突然間望住嗰個馬場嘅中間嗰啲草堆嗰度咧，咁就突然間見到一個伯，嗰個伯咧就骨瘦嶙峋，咁就即係好黑好粗鞋咁樣，嗰啲皮膚好粗鞋咁咧就周身血，咁咧就趴咗喺地下度咧就好慘啊！嗰個樣係好慘啊！咁我就好喺個夢裏面，我覺得真係好詫異，點解有個伯喺個馬場中間心咧？咁突然間嗰一刻之後咧，就聽到我爸爸突然間喺我隔離講嘢啦。咁咧，我擰翻過去嘅時候咧，咁我就見到佢係一個好後生嘅樣，好後生嘅樣。咁佢就講咗一句：我真係好擔心葉鴻琛同埋佢孫女咁樣。咁我葉鴻琛，我下意識嗰第一個就望翻嗰個鏡頭望翻去嗰個好多血嗰個人嗰度係嗰個，咁咧就望佢咧又嗰陣正在疑惑緊嘅時候咧，咁咪消失咗嘅，咁佢冇咗嗰個白喺度。咁跟住個鏡頭就即係鏡頭一轉，係啦，一轉咁咧就轉咗去一個馬房裏邊。咁咧裏邊有一格格啦，有啲馬好似香港馬會嗰啲馬房咁喺呢度行嘅時候咧，咁就突然間見到其中一格就冇馬嘅。咁咧，但係好多草啦，嗰啲草啊，同埋好多馬糞。咁嗰個伯咧突然間出現咗喺嗰度，咁咧又仆咗喺啲馬糞堆裏邊。咁咧又係周身血啦，好慘咁望住我啦。咁嗰陣我好奇怪，點解你咁樣望住我咧？又唔即係成日喺我面前出現咁望住我咧？咁我求救㗎嘛？係啊，好似向你去即係求救下啦，啱啊求救，即係嗌你幫佢做幫佢咁啦，好似有啲嘢想幫佢咁樣。咁於是者我跟住就醒咗嘅，咁醒咗，我第一時間就即係好清晰呢個夢清晰，我完全有名有姓，完全記得晒嘅。即係通常嗰啲好時以前我成日發，即係有啲雜夢咁，我轉頭我唔記得咗嘅。起身就唔係啦，唔記得。咁我係好清晰我記得，咁跟住即係第一時間約問事啦，咁師傅就話呢個係我爸爸嘅一個故友啦，咁你想唔想幫佢咁樣？我覺得我想我冇問題，我要幫佢咁樣。咁就如是咁樣就去做咗啲應該做嘅法事啦。咁跟住後尾就過咗一排，咁就我即係定期我都翻過門探我媽咪。咁我媽咧，我忽發奇想，突然間我記起，我就去問佢啦。咁我阿爸有冇個朋友叫做葉鴻琛啊？
佢第一個答案俾我咧就係、我就記得有個叫葉心，因為以前啲人咧就好興嘅，就嗌頭尾兩個字嘅，就中間個字就飛咗去咁樣嘅。咁啊，咁跟住後尾佢再諗咗一陣間嘅時候，佢話係啊，有一個咁嘅人，係有一個咁嘅人，應該係佢嗰陣時我爸爸做嘢嗰個時候嗰啲同事嚟嘅。咁，我覺得哇好奇怪喎！真係有依個人存在喎，原來真係佢會走嚟咁樣走嚟揾我去幫手，去幫佢去送佢一程。我覺得呢個好奇怪咯。但係你唔識嗰個人㗎？我唔識，我完全冇印象呢個人嘅，你完全冇印象。細個都冇見過佢。冇，我但係就算你細個見過，你都唔會知人哋個名係啦。即係因為可能有冇上過嚟打麻雀，我都即係你係人都叫叔叔㗎嘛。係啊，所以真係唔知啊！你更何況知道佢嘅名更加唔知。係你知名係好少嘅，知名係好少。完全一樣咁，我覺得真係好神奇。係，不過呢個夢有趣就係因為你揾到第三方去試下印證呢件事。咁同埋之前有兩位同我哋講過啦，因為即係本身佢係做賭場啦，即嗰個所謂嘅即骨瘦嶙峋嘅嗰個人。咁而即係大家有冇睇嗰啲佛教小故事咧？即係餓鬼道裏面嘅眾生咧，其實係類近。即係呢個處境啦，咁同埋因為同埋個好似係咁樣嘅。係啦，因為餓鬼道裏即係會分好多唔同嘅 category 啦。咁其中有一部分嘅 category 咧係講到明咧，佢即呢一類嘅眾生喺嗰個階層裏邊咧，佢只能夠啖糞同埋啖血啖痰，即係佢只能夠食屎、食血、食痰為生，即係唔可以話為生咧，佢鬼嚟㗎嘛。但係佢能夠食嘅嘢只係得呢啲咯。咁所以即係佢嗰個形容就會似係即係餓鬼道嘅一啲眾生啦。呢個形象就好似佢講嗰個情況。係啦，咁亦都即對應得到嘅就係因為佢係從事一啲即係關於賭嘅行業啦。咁當然即係 no offence，我唔係講所有人都係咁啦。咁但係唔否認嘅就係因為貪嗔痴係會對應翻三惡道，即係地獄餓鬼畜生裏邊嘅投胎嘅一個理論啦。咁所以即係題外話啦，即係我覺得可能嗰位叔叔或者伯伯係即係可能即係走咗之後，咁就投生咗去餓鬼道，然之後再可能經由佢爸爸去揾你幫手咁樣咯。咁就係即係我覺得嘅，但係我覺得呢個故事係幾好，即係除咗佢可以有第三方印證，又好似可以形容到俾大家聽啊，究竟餓鬼道嘅眾生係一個乜嘢嘅處境咧？即係即係之類等等啦。咁當然仲有好多唔同嘅情況咁樣。咁你哋兩位咧，即係阿 Legong 講完佢個夢啦，你哋兩位即係多唔多發夢啊？即係我見你哋個樣都成日發夢喎。我成日發夢㗎，真係。係啊，無論發夢同咩夢都總有啲夢㗎，成日都發到哇個人朝早好攰，但係都唔知做咗啲咩。主要係因為夜瞓啫。我都多嘅，其實咧我通常咧真係好多時需要我唔知點解啦，我成日都真係發夢見到啲先人嘅，尤其是係我覺得佢哋有需要揾我幫手嘅時候咧，我就會發夢見到佢哋嘅，的而且確。咁例如好似我婆婆咧就都即過咗身好多年㗎啦。咁有一次咧我就發夢見到佢啦。咁就其實嗰個禮拜啊，其實應該講成個禮拜枕住咧，都係成日發夢見到佢，每一晚都見到佢。但係咧個夢係冇意思嘅，冇特別。總之佢就係硬係要喺你即係喺你面前一樣啊。總之就話俾你聽，佢係存在啊咁樣嘅。咁後尾咧，我先至突然間醒起啦。咦？原來都差唔多係鄰近嗰個清明節啦，就係去拜山。即係要拜山啦，可能嚟緊2個禮拜後就係清明節。咁咧我就發現咧，原來其實佢就嚟提我嘅，就提我咧就係喂記住啊，即係有佢喺度啊。因為通常咧我都會係幫佢安排定咧一啲即係叫做祭品嘅嘢啦。譬如我哋臨上去拜山之前，我會預備去買定嘅，可能我會去麥當勞買個魚柳包啦，然後或者去大哥樂買杯佢最中意飲嘅奶茶啦，就攞上去廣州去我哋嗰個鄉下嗰度去拜佢嘅咁樣咯。你肯定佢仲想食，你喺香港買到上廣州。肯定佢係想食嘅。隔咗幾個鐘㗎咯喎。通常我真係好早嘅，嗱我通常咧就6點幾可能已經喺香港買，咁啊拎到過去咧10點鐘左右，10點零鐘咯，即係翻到去。我哋以後幫佢買食早4個鐘，咁然之後佢會覺得好好味。OK。係啦，即係大家記得啊。好，冇問題，我 OK，我隔夜嘢一片孝心啫。想識佢嗰啲都係，總之買外賣早4個鐘咁樣咯。早4個鐘係啦。咁係我就會係有呢啲夢。你有冇諗過其實佢係唔想食，所以先同你咁樣約？喂，你唔好買嘅大佬啊嘛。
唔係，我覺得佢係特登。所以叫你早多2個鐘係嘛？想再凍啲。係啦，咁其實佢點解會報夢俾我咧？其實咧，佢知道我一定會幫佢預備嘅。但係如果佢報俾我其他屋企人咧，可能佢哋冇咁細心，就會唔記得咗。就會買咗個熱嘅俾佢啦。唔係，我就買凍嘅幾個鐘，隔咗幾個鐘嗰啲嘅咁樣咯。咁阿 Tess 你有冇特別有啲咩夢啊？我自己咧最多嘅夢都係我成日如果講自己都係無聊夢啦，我最多會咧就係成日突然間發夢就係考試，成日考試嘅。跟住咧我係可能就算到我而家做嘢嘅時候，我都會成日會突然間考試到醒嘅時候好彩即係唔係真嘅。咁但係咧，即係我估係工作壓力大啦。但係我諗最深刻最近有一個夢就係關於阿仔，你知我有個阿仔啦，佢6歲啦。哇！真係睇唔出喎。係啊，真係好難睇得出嘅。係啦，咁咧佢係平時都瞓得好好嘅，佢係瞓得好冧，瞓到腳聲嗰啲咁樣嘅。咁但係咧到前排7月節嘅時候啦，佢有一晚突然間係瞓下覺嘅時候，突然間咧係咁狂喊喎，跟住又係咁嗌阿媽啦。咁我就梗係拍醒佢啦，諗住氹佢，就不停講：哎呀，阿媽喺度，阿媽喺度啊，唔使驚啊咁樣啦。嘅佢都仲喺度，好似唔醒又唔隻眼仲係眯埋喺度喊，又話好驚，唔好追我咁樣喎，好似好恐怖咁樣。咁我梗係繼續醒佢，睇下點樣整醒佢啦，因為我都唔能夠令極佢都唔冇反應。去到過咗一陣間啦，咁我自己心就話：哎呀要佛祖保佑啊，因為我屋企都會有個壇咁樣，即係對有啲佛祖喺度噶嘛，話佛祖會保佑你㗎啦，唔使驚㗎啦咁。咁跟住佢就冷靜翻喎，咁我冷靜翻咁啊瞓覺啦。咁但係當佢突然間係7月節，可能又有啲咁嘅狀況，咁我自己都會驚嘅。咁到第二朝我就喺度諗下點解會咁樣呢？咁都想睇下有冇原因。跟住當我冷靜翻再諗下嘅時候前排佢可能睇戲啊，因為咧前排睇咗一套戲咧，就係我個仔係好煽情嘅。咁當見到啲小朋友好慘啊，或者啲貓狗受傷啊，佢就會喊得好緊要㗎啦。好似你咯，仔係咪？好有感情。係啊，咁可能係因為佢仲成日都掛住嗰套戲，可能夜晚即係諗到再喊，係咁嗌我咯。OK。所以就係因為咁樣，你覺得佢睇完嗰套戲之後就發惡夢啦？係啊，因為我再觀察多佢1-2日，睇下會唔會如果再有我，梗係要諗下究竟係咪有啲嘢我需要去處理啦。咁我見之後，除嗰幾日就冇事啦。咁所以我相信都係一嚟7月節啦，你知我哋都會敏感啲啦。咁但係再諗深一層，同埋佢都冇再持續啦。咁我就再冇放低佢啦。OK，因為即係好似頭先佢咁樣講啦，因為即係有陣時我哋現實世界你去即我哋都會睇戲啦，會有正常嘅生活啦。咁然之後可能我哋睇到啲某啲好恐怖嘅戲啊，或者即係內容可能需要宣泄嘅一啲戲咧。咁其實即係科學家係有講，佢會將呢啲夢咧係一種叫做歸納咗，譬如一個叫將現實融入嘅夢。咁個意思就係即係可能譬如你睇完套戲，咁你今晚當然你有可能會發惡夢啦。咁科學家甚至咧，佢計咗啲日子出嚟咧，係你睇完呢套戲之後第3日，你會重演一次呢一個夢，或者重演翻類近嘅情感嘅夢，然之後第10日都會再重演一次，即係佢哋係計埋日子，冇第3同埋第有 pattern 嘅，係啊，第3同埋第10日就冇啦，即係第10日打後咧就會開始消失。個原因咧係因為你個人或者你嗰個腦裏邊嘅神經，佢未消化到嗰件事啊，咁所以佢需要喺夢裏邊繼續去宣泄呢一樣嘢，咁所以佢就會再重複咁樣去有類近嘅夢境，去等你可以發泄呢種情感。你講開又記起嗰陣時好興貞子㗎嘛，咁啲同學啊，男女同學啊，好中意一齊走去睇啦。哇！我係嗰排咧係不停發啲恐怖夢，自此之後咧我就唔敢再睇恐怖片。係，因為你會即係啦，因為你發泄唔到嗰一種嘅壓力或者一個情緒啊，咁你就會不停有夢咯，係啊，會不停有夢咯。即係呢個就係即係我哋啱啱想講就係點解呢一集個開始就係唔想每個人一發噩夢就覺得自己一定即係俾鬼搞，因為即係我成日都覺得人哋冇咁得閒，係即係咁樣啦。咁係啦，咁你講完阿婆婆係即係中意食隔夜餸嗰個婆婆咁。阿 Legong 咧，Legong 有冇試過有啲先人揾你幫手？因為我冇㗎，我即係當然我爸爸都走咗好耐啦，但係其實我咁耐都冇夢見過我爸爸，我係淨係試過有一次係
類近夢見爸爸咧，就係、我夢見一張係一個虛空嘅環境。咁總之全黑，冇天地牆，乜都冇嘅。咁中間就有張灰色嘅凳。我望住張凳喊，因為嗰陣即好 drama 嘅，佢有張凳喺即係虛空中間啦，灰色㗎啦。跟然之後咧就有盞 spotlight 咁樣砰咁樣打住佢。要訓示你啊！咁但係我知道張凳係唔坐得嘅。咁而喺個夢裏邊嘅我咧，望住張凳係不停喊嘅。咁我係解釋唔到。即係離遠距離咁樣望住遠一張凳咁。遠近都唔即可能對我而家望住個茶几咁樣咯，即係其實遠近唔重點啦，但係總之有張灰色嘅凳啦，咁就有個 spotlight 咁打住啦，咁總之我喺個夢裏邊，我係喊到我喊醒嘅，直情係，即係我瞓醒咗仲喊緊嘅，咁跟住我再落嚟問阿讚，因為即係雖然我都成日發夢啦，咁但係我好少會發夢夢到係。即係自己淚流披面咁，我真係好少，即係其實近乎冇。咁然後咧，阿讚就同我解釋話係我爸爸嘅一個示現。咁但係我唔知我爸爸做咩要扮張凳啦。咁我就有問阿讚做咩要扮張凳啦？即係你可以扮好多嘢噶嘛，即係你扮張台都得噶嘛。咁阿讚先又再解釋俾我聽，佢話因為我年紀輕啲，我冇聽過嗰首歌。佢話因為以前有首歌唔知叫灰凳定灰椅，係講爸爸嘅，係咪空凳、灰凳、灰椅？係啦，我唔知，但係總之佢話嗰首歌，即係你都係聽婆婆講。啱啱佢講嘅時候，我第一諗起阿婆婆今晚真係翻嚟講嘅啫。就係即阿讚就話俾我聽係即係有首咁嘅歌，咁即呢個係因為我根本就唔認知有首咁嘅歌㗎，係啦，即係我連嗰個歌手係邊個都唔知，其實老差少聲。咁上下啦，係啦，到咗年紀啲，係啦，即係呢個就係我阿爸嗰個年代嘅歌手咁樣咯，我諗係。咁但係係啦，即係我好少接觸啦。當然我知道邊個係夏韶聲啦，係啦咁樣啦。咁就即係嗰個係我唯一一次去發夢見一個類似係我爸爸示現嘅夢，即係我未試過好真係見到我爸爸嘅一個爸爸咁樣。咁但係嗰個夢之後就當然即係我要送我爸爸上路啦，咁樣即有做嗰個。即係集超，即係我哋每集都會重複又重複咁喺度講嘅集超啊，或者單超。我哋嗰個年代係單超添嘅，即係總之又做超度啦。不過 anyway 係啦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唯一夢見過爸爸嘅情況啦。你哋有冇夢見過自己親？即係你有啦，咁你都雜夢啦。係，好似個人咁雜啊！我有嘅，咁嗱，我爸爸走咗都一段時間啦。咁佢嗰陣時佢走咗，大概我諗。個零月啦，個零月咁，我有一晚咧就發夢嘅，因為其實我個人本身好少發夢，通常有啲真係唔記得咗又唔記得咗，但係記得嘅咧我就真係我諗都係要問事俾你哋。咁嗰次發夢咧就啱走咗個零月啦，咁我就冇發夢就我翻去澳門，因為澳門人啦，澳門屋企啊，咁我爸我媽嗰啲我哥仲喺澳門㗎嘛。咁我就夢境裏邊咧，我就捧住一個都頗大嘅紙皮箱。咁啊一路行樓梯行上去，因為我住5樓，咁啊行樓梯行上去。咁一路行咗好耐咧，咁我行到翻到去個門口度咧，咁咧我阿媽就開門咧，咁我就捧住箱嘢行入去。嗰個鏡頭就一路順住咁望住嗰個神台嗰個位置。咁跟住我聽到我爸爸聲出聲啦。佢就話係啦，就係呢度啦。咁嗰刻就望住個地主公嗰個位置，嗰個鏡頭望住地主公嘅。咁我好自然咁第一時間咧，好擺低個同我媽講啫，係呢度啦。咁啊爸爸喺度，咁去到嗰一刻啦，咁啊指咗話咗俾阿媽聽啊，係呢度啦。咁我就打開個盒，跟住就見有啲晒。嗰啲敬神嗰啲嘅用具同埋啲嗰個地主公嘅牌嚇死我！初頭以為咧你一打開咧好 typical 嗰啲港產片咧，打開有人頭喺入邊嗰啲咧，咁啊冇，咁就咁啊，跟住我媽就再抹個地主公嗰個位置，咁抹完之後咧我就擺好晒，咁跟住咧就完晒之後咧咁就醒咗啦，咁就都係如是咧又話好非常清晰啦咁。咁我第一時間就一啱加上我爸爸走咗冇耐嘛，咁我就第一時間就即刻梗係約問事啦，咁約問事又問師傅咁啊，喂我夢到咁嘅情況，咁啊師傅就話
可能有機會做福德啦，咁啊要問神啊，咁跟住就去問咯。咁嗰一問嗰刻咧就咁我有個題外話咧，覺得一個小插曲，咁佢問完之後咧咁啊，我阿爸就第一時間唔係我唔係爸 ，sorry 唔好意思，阿師傅咧第一時間就話，好認清唔出喎。第一時間咧就問我你阿媽得唔得啊？O 唔 OK 㗎咁樣，咁我好下意識嗰刻我就好自然話 OK 啦，冇問題啊，得㗎啦，阿媽得㗎啦嗰啲，咁我哋咁啊好啦，咁啊問事啦，咁正常問事咁樣問聖杯 OK 咁就可以做翻，咁就佢話你要招呼翻你媽咪一聲，我話你擇咗時辰日子啦嘛，招呼翻你媽咪一聲，咁就咁樣啦。不過你肯定你阿媽真係得，咁啊我都好奇怪點解你咁樣講咧？咁啊好啦，咁啊第一時間咁梗係打電話俾我媽啦，係啦，咁啊都要招呼佢一聲啊嘛。咁啊問咗啦，翻去做福德神啊，咁啊就咩日子定咗咩日子咩時辰啦咁跟住就嗰刻我媽就突然間反悔啦，我媽就突然間，哎呀唔好啦，都係唔好啦，唔好翻嚟啦咁。佢個理由好好笑嘅，佢個理由就係咁佢翻咗嚟，咁我原本嗰個地主公點算啊？去邊啊佢啊咁樣喎，好老闆嚟㗎喎，係好老闆，好照顧啲員工，係好有感情啊。咁我話嚇，唔係我問晒㗎咯喎，你頭先話得㗎喎，咁啊都係唔好搞嘅，你唔好搞咁多嘢啦，咁我唔緊要啦，咁我翻去問翻師傅啦，咁我問師傅話，咁啊師傅話喂阿媽話反悔喎唔得喎。唔係阿媽話本身同嗰個土地 friend 啲，咁我冇講到咁實話㗎啦。咁跟住師傅話咁冇辦法啦，我都話咗㗎啦。咁啊去你嗰度啦，咁去你嗰度啦，咁問下神去你嗰度得唔得啦？咁我哦好啊咁一問咧又成杯，咁就結果就翻嚟我屋企嗰度做地主公咯，做福德啦，係啦咁咯。呢個都有啲幾過癮咯。唔係啊，呢個夢都幾啲，不過即係我覺得呢度可以即講解少少啦，因為我哋即係一直以嚟我哋去講0202啦，咁亦都會有提及過。當然我哋會即係可能喺我哋自己嘅地方去將我哋某啲先人啊或者可能親人去送上路啦。咁但係送上路我亦都有講解過話係送去刀利天啦。咁但係我哋好少或者好似甚至係冇啦，點解會無端端即係會投身翻落嚟做福德神蹟？呢個係一個咩嘅講法？咁我覺得可以同觀眾講多少少。係。咁我哋可以分享下啦，因為其實所有啲先人走咗咧，其實我哋喺金殿集超其實送佢上去刀利天啦，其實都等佢哋有個機會可以儲翻啲叫福德啦，等佢哋有啲積多啲福，睇下可唔可以幾時當佢下一世再儲夠福報啦，咁佢就可以輪迴投胎啊，或者睇下會唔會選擇會做啲咩啦。咁當我諗水壩呢個 case 嘅時候咧。唔緊要，水壩因為都係佢個名嚟嘅，所以佢係好多名啊，我哋唔好在意，係啦。所以大家見到佢嘅時候係有啲難記嘅。係啦，咁所以咧水壩個 case 咧就好似係佢爸爸可能已經都做夠適當嘅福，即係打機咁樣，係啦，儲夠經驗啦，儲夠啲 credit 啦，咁佢可以足夠可以落翻嚟做翻福德啦，係幫佢睇住佢咁樣咯。係啦。OK，即係咯，即係呢個可能係我諗。即係當然我唔知出邊有冇啦，咁但係即係我暫時覺得係獨有係咯，我諗暫時係啦，暫時係呢度，我暫時淨係聽過金殿有啦，不如咁講，係啦，咁啊呢個係一個幾特別係啦，幾特別嘅嘢咯。我原本想話幾有趣，但係其實有趣呢個字眼又好似有啲奇怪啦。係啦，幾特別嘅一個做法咁樣咯。係因為我覺得即係請翻自己嘅先人嚟做翻自己嘅福德，去幫手自己喺屋企個感覺其實好親切嘅。我咁啊，起碼熟路啲先啦。係啊。但係我哋金殿其實好多善信或者師兄師姐嗰啲都有真係請翻屋企人做翻。係啊，因為本身有時我聽過有善信仲唔止，仲要係啲鄰居佢都請埋翻屋企做福德神嘅。哦，係咩？咁屋企又太熱鬧啦吧？即係隔離個鄰居。係啦。即係屋企有兩個人住。我聽過係有嘅。即係屋企兩個人住，就有10個地主公咁。
咁啊唔知啊。咁我屋企都有兩個，都有兩個都得㗎係咪？其實熱鬧啲係得㗎。我唔知啊，咁但係我間庭大啲啩，我答你唔到，我答即係去到呢一個範疇，我理解。嗰個範圍㗎，唔係淨係嗰間屋，可能佢成區睇晒嗰啲咁樣咧。即係本身你就請咗一個保安，你而家就開咗一間 G4S 嘅公司啦，係啦。咁就再分派去睇住其他鄰居嘅。即係你嗰度係警崗，冇錯。咁佢哋就行邊？每一日要嗰啲叫咩？社保。好啦，我哋唔講你㗎啦。不過我覺得係因為頭先你講嗰個咧，就我諗翻起我自己，即係因為我爸爸都走咗啦，咁喺度送走咗啦，咁亦都有機會再去即係選擇去做福一神啦。咁但係咧，因為我冇你嗰個 case 咁彈性，因為咧我嗰次我唔記得點解我會問啦，我真係完全唔記得啦。但係咧我嗰次咧就係即係講開我有講嘅，因為嗰次阿贊同我講話，你爸爸可以轉做福一神，咁就問我好唔好，咁我就話好。跟住咧，唔知點解只能夠翻我屋企。咁我就打翻去問我阿媽，係啦，但係因為我阿媽就係基督教徒，所以佢淨係接受到天使做土地公。咁所以佢接受唔到我老豆做土地公。接唔到受係啦，咁所以咧我阿媽就真係完全拒絕嘅。係啦，佢真係完全拒絕嘅。咁然之後咧，咁阿贊嗰陣時都冇，即係佢冇好似你咁樣俾你，即係啦，冇好似你咁樣俾我揀。佢就話咁你爸爸就隨緣分配啦。唔係，可能佢又唔係話俾我揀嘅，因為佢都起碼有問你好唔好嘛。佢已經知道我阿媽係會返澳，係唔會有呢個機會去返過澳門嗰度，所以佢提咗我兩次。第一次你真係覺得係你返去問清楚你阿媽先啦，咁你真係覺得會咁樣咁，所以佢提咗我，所以變咗。但係嗰個就係即係佢一早知道咯，又唔係佢都有提我嘅，佢都有提我話叫我問嘅。咁但係當然即係我媽都唔肯啦。但係跟住我冇下一個 option，我就只能夠揀隨緣分配。咁然之後咧，隔咗過兩個月，我唔記得我又係發咗個夢啦，但係唔知個夢係咩，我唔係好記得啦。咁然之後咧，咁我就再問阿贊，我可唔可以請翻公司做福一神？因為同媽咪住係嘛？跟住斬下咧，我就俾人鬧啦。點解？你做乜當日唔即刻問啊？佢話你做乜唔醒起啊？即係因為你不嬲都有，即你不嬲都有間公司㗎嘛，你不嬲做緊嘢㗎嘛。咁你做乜唔第一日就問？咁我咗一陣就，咁你話要翻屋企啫嘛，你冇話可以過公司啊嘛。咁所以我就冇特登問咯。咁但係跟住後尾就問完之後咧，我仲要係喺香蜜神前面懺悔。懺悔點解當日唔問咗先？咁然之後先再問爸爸可唔可以翻公司做福一神，咁最後先至請到爸爸翻嚟做福一神。呢個我係曲折啲嘅，我係曲折啲。但係我想問係個原因係因為當其時佢已經係可以安排佢。佢已經隨緣分配咗啦。隨緣分配咗去咗第二度啦。係啦。所以你要揾翻佢翻嚟啦，基本上。我冇揾嘅，都係阿贊揾嘅。係啦，即係要揾翻佢翻嚟，揾咗佢翻嚟再分配翻去你。係啦，咁人哋嗰度就冇咗福一神啦。咁咪要嗰邊要再分配啦，咁樣。係啦，咁就打亂咗人哋啲秩序啦，可能。係啦，咁樣咯。咁我哋做乜無端講福一神咧？講翻發夢先。即係偶爾呢一啲夢就係我哋一啲所謂嘅即係鬼神託夢啦，我哋叫鬼神託夢啦，即係包括先人報夢啦。咁係我哋唔否認有部分嘅夢係會有意思嘅，咁但係就都會有部分嘅夢係即完全冇意思㗎啦，係啊。因為你有冇試過咧？以前咧發啲夢咧係即係譬如睇叮當咧，依家要哆啦 A 夢。係。譬如即係咧，咪好興咧，即係大雄咧，咪成日賴尿嘅。因為賴尿嘅時候發夢咧，咪會夢見自己可能玩緊水啊，即係有瀑布啊，咁跟住原來現實世界係賴緊尿咁樣嘅，有得解釋嘅喎，原來。係咩？原來有得解釋嘅喎，係即喺心理學係有得解釋嘅喎呢件事。佢話因為點解咧？就係因為你個人你個大腦佢唔想你醒啊。但係因為你現實你控制唔到佢賴緊尿啦嘛，原則上一賴尿嘅嗰刻你係應該會醒噶嘛，咁佢要令到你唔醒就要 distract 咗，將呢一個動作變成一個夢境，咁所以你就會將現實發生緊嘅嘢當咗佢一個夢，咁你就會繼續瞓啦，你就會由得佢咯。包括你啱啱話你即係可能發夢見自己考試啊咁之類嗰啲啦，咁可能係因為你嚟緊真係可能要面臨一個考試啦，或者可能一個 interview 之類嘅嘢啦，咁而你有一個咁樣嘅心理壓力，
咁佢就將現實世界嘅嘢擺入去，因為佢覺得如果你突然之間個人好緊張，你就會醒。咁你醒嘅話，你個人就唔夠休息。咁個大腦因為想你強行熄機，咁所以佢就會逼你去發一啲夢，去中和你現實世界發生緊嘅嘢。等你以為佢只係一個夢。哦。係啊，咁即佢係有得解釋嘅。咁但係我覺得有部分嘅呢一啲嘅解釋我係接納嘅。咁但係有一啲就係可能譬如我唔知你哋有冇試過咧，就係可能因為我哋金殿又唔可以話我哋金殿啦，即係阿贊去教我哋嘅時候啦，咁可能因為大家都會對夢可能有好多嘅誤解啦。咁我哋會有一啲可能頭先我哋所謂嘅鬼神託夢啦，咁頭先好多啦，鬼神託夢咧喪託不停咁託。咁跟住咧，第二就係雜夢啦。咁第三就係一啲預知嘅夢。咁預知嘅夢就係即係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可能譬如突然之間今日我去咗 A 嗰間餐廳，咁我第一次去嘅啫。咁但係我突然之間就諗起我好耐以前係我發夢夢見我嚟過呢度喎，我甚至知道個餐牌裏邊有咩食。有試過，有嘅，係啦，即我覺得呢啲係一啲可能所謂嘅預知嘅夢啦，即一啲所謂嘅預知嘅夢。咁即當然科學都有佢嘅解釋啦，但係我唔係好認同嘅，咁我唔特登講啦。咁仲有一種夢係前世遺留嘅夢。係啦，前世遺留嘅夢啦，因為即我哋嗰個所謂嘅前世遺留，其實係因為我哋所謂嘅即第七世第八識啦，咁就會將一啲前世嘅某一啲可能影像儲存咗喺度，咁因為即本身因果就係一啲前世嘅嘢嚟㗎嘛，咁佢一定係會 capture 咗一啲嘅畫面或者一啲好零碎嘅記憶喺度，咁然之後去到某一啲時間，咁佢就可能會突然之間 pop up 咁去提你，原來可能曾經或者你有做過類近嘅嘢喎，咁樣咁去俾我哋做一個所謂嘅懺悔，即有宗教就有得懺悔啦，冇宗教就雜夢啦咁樣啦，咁以我哋我哋嘅講法就通常夢我哋會咁樣分咯，好似我重複翻添。係啊，前世遺留啦，鬼神託夢啦，同埋雜夢啦，預知嘅夢，預知嘅夢係啦，中六合彩嗰啲。唔該晒兩位 Miss。係啦，即係咁樣啦。咁所以雖然有部分嘅夢我哋即係分享咗好多啦，咁有好多唔同嘅夢，咁有部分嘅夢都有係真係有佢嘅意思啦。咁但係我覺得又唔使太緊張咯，因為我真係有陣時係有啲朋友會不停成日即係發咗某啲夢，就突然間嚟問，即係你聽完一輪，我都只係能夠覺得可能你真係心理壓力太大啫呢排，或者呢個人真係太唔開心。咁唔好因為連夢境都太纏繞自己，我覺得就做人就太辛苦。係啦，咁但係你話好似你哋嗰啲咁，你即係你覺得佢入邊起碼真係有個含義，佢真係有個 story，咁你去尋根究底，我理解咯。咁但係你唔係無端端可能譬如我行咗入去一個即係發夢夢見自己行咗入去一個掘頭路，然之後我好驚醒咗，咁我要落嚟問事咁我覺得即係你本人嘅壓力又太大。係啊，太困擾啦，好似影響晒生活咁樣。係啦，即係我覺得有陣時宗教係我唔否認宗教係一個可以依賴嘅地方，但係就唔可以過分依賴。係啦，即係又唔可以去到係影響咗你嘅生活啊，樣嘢都咁樣認為係喺嗰一方面度啊，順其自然啦。我覺得冇病冇痛，發咗啲夢真係唔需要刻意去記住佢咯。係啦，同埋我覺得啱嘅。頭先佢話冇病冇痛就係即係假設你發完一個咁嘅夢，我覺得你唔係有咩特別唔舒服，其實你隔一兩日又冇嘢嘅，咁咪雜夢啦。咁咪由佢咯。係啦，其實好多時你發完個夢，可能轉頭你唔記得咗㗎啦，基本上。但係有啲人係特登記住嘅。可能我聽過有人話有起身即刻抄低晒，係啊，仲比翻工開會抄得清楚。係啊，個細節位喺邊咧？係，但係即係咁樣就會可能有啲攰啦。咁我即係咁樣做人就真係有啲攰啦。咁所以就即係奉勸大家啦，又唔好真係太過在意啦。咁我頭先一開始我都唔記得提大家，其實咧。在座3位都係啲師兄師姐嚟嘅，咁即係再 call 一次啦，就係 Legong 啦、水伯啦，咁阿 Tess 啦、Vivian 啦，咁其實佢哋都係金殿嘅一啲即係資深嘅弟子啦。咁所以如果譬如咁啱有觀眾你哋落開嚟金殿，而你又記得佢哋個名，唔記得其實都冇所謂嘅，咁咪揾佢哋吹下水咯。咁佢哋有好多類近嘅夢都可以同大家分享，或者可能佢哋發咗啲好奇怪嘅夢，你又唔想話要特登問事，但係你又想同人分享下喎，咁啱撞到佢哋都可以同佢哋分享下。咁我哋今集係咁上下啦，好冇？好，多謝晒大家，拜拜。